做一斤，咁我攞咗部分咧就攞嚟白灼。另外咧有幾隻咧，我諗住整一個特別少少嘅餸咧，就係用蛋白同埋酒香嚟去蒸佢，少少地啦，3隻啦，每日一人一隻，我哋一家人食咁啊簡單啲啦。啲蝦好乾淨嘅，咁基本上就首先剪一剪呢啲鬚佢唔要咯。有呢個位，咁我開始剪咗佢。每隻咁樣剪就 OK 啦。咁啲蝦剪好晒之後，就揾一隻碟啦。需要2隻雞蛋，將個蛋黃同蛋白分開佢。嗱，我嘅做法咧係揾隻手，因為咁樣揈咧，隻蛋白係最揈得乾淨嘅。咁當然洗手啦。咁啊，蛋黃留俾佢做你啲嘢。咁跟住咧就要少少薑蓉，唔使太多。少少夠啦，少少紹酒，大約都係半茶羹到1茶羹到啦，唔使太多又唔想啲味太搶啊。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切一啲葱白，咁葱青橛咧就翻嚟切葱花，咁啊盡量切細啲啦。少就夠啦，葱白，滴咁多生抽，2滴麻油，好少嘅蠔油，白雲水，我略加翻大約都係少少啦，4茶羹到嘅水落去啦。咁基本上就已經 OK 嘅咯噃，咁啊淋落啲蝦度啦，搞掂。咁跟住咧就蒸佢，咁但係因為想蒸到佢滑咧，出邊酒樓咧就會用嗰啲微波爐保鮮紙包住佢嚟去蒸嘅。但係咧，其實你睇翻嗰啲微波爐保鮮紙嗰個盒咧，上面係寫住唔可以超過攝氏110度喎。咁蒸氣其實就好大機會高過攝氏180度咯。咁雖然佢未必會整容呢啲微波爐嘅保鮮紙，但係即係產生咩化學反應，我同你都唔知。咁所以通常咧，我穩陣起見咧，我就會係用錫紙啦，就唔用微波爐保鮮紙。咁啊會蒸耐啲嘅，但係起碼錫紙耐熱啲啦。咁所以我就會用錫紙去冚個面嚟蒸。嗱，包到咁樣，我就會拎去蒸噶啦。我煲滾水先，個水滾。因為咧要冚住錫紙咧，就會比較難熟嘅，咁所以要蒸耐少少啦。大約都要15分鐘到啦，穩陣啲啦，10分鐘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蒸夠15分鐘安全啲啦。較中火，嗱蒸咗15分鐘啦，咁啊攞出嚟啦，相當之熱啦，梗係。就淋啲葱花上面，咁呢個 optional 嘅，中意嘅就擺幾條芫茜啦，我中意食芫茜就擺啲芫茜上面。聞到陣酒香，好香，好想食。咁跟住就燒啲熱油。淋翻熱油上面，咁啊搞掂啦，上台噶咯噃，食得噶咯喎，開飯。